咁樣嘅話，成我俾我哋覺得以前買見啊，OK 啊 OK 啊，俾啲人搶都得。好啊！你要聽指示啊！聽老細講嘢啊！知唔知啊？你老細，你又唔係我嘅老細。係啊！點我屌你啊！係啊！啱水唔好去嘈啦！係啊！啱水啊！唔好去嘈啦！唔好挑人，唔好挑人。
啊，個都爆咗啊！發大龍啦！我俾我選擇佢呢個你哋睇，我要到你啊！你又收咗錢啦？入嚟啦！咩事啊？呢個人睇唔到，有潑水。喂，有人講翻你嘅普通話，香港嚟喺呢度。抄啦！
單位？你邊個社團？你講啊！你邊個社團啊？講啊！答唔出啊！答唔出啦！我揾啦。我個妹咧中意
爆住佢。阿 Sir， 衝啦！嗱，啱啱咧出邊又有一位男子咧對住入邊嘅人士咧吐口水㗎。示威者咧，有人話咧就係外面嘅人士咧係向入邊掉水樽嘅。咁而家咧煲底入邊嘅示威者咧就架起咗開咗遮啦，咁就去防衞嘅。外面咧啱啱亦都有一位着住紫色衫嘅女士咧揸住把長遮咧指向煲底入邊。佢哋執行緊佢哋嘅職務，咁啊交俾佢哋先。我哋咧其實係留低堆底好耐好多日㗎啦。咁啊同佢哋有啲唔同嘅，佢哋最大嘅唔同咧就係你唔知真定假啦。傳聞就係每人有1800蚊㗎嘛，我哋一定有嘅。咁有身份證我都唔知，可能有。嗱，但係咧，我想講咧就係交翻俾警察處理，呢啲係佢哋嘅責任嚟嘅。嗱，頭先佢哋有抌嘢啊，嗰啲佢哋就取起啲片，攞翻俾警察去睇，唔使同佢鬧啦。咁其實我哋可以做嘅嘢就係坐喺度休息，睇下警察有冇好好咁執行職務。我哋如果有汽水飲嘅，飲汽水；有嘢食嘅，食嘢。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好好咁休息下。其實冇需要同佢哋拗噶啦。如果佢哋覺得佢哋啱嘅唔緊要，佢哋繼續做，我哋都做緊我哋啱嘅。不過佢哋抌嘢嗰啲片段啊，掟嚟嗰啲片段，如果大家有咧，可以咧就處理佢，將來可以有用嘅。咁我哋呢一個係警察去處理好嘛？啱啊！係呢個係啱啱影咗，即係直播有即係有幾個直播嚟講嘅，你可以喺打字同佢哋再講。我哋自己休息就得啦，好嘛？即係有幾位朋友佢哋可能有啲嘢，咁我哋都讓佢啦。我哋知道邊個安全嘅，咁咧我哋自己就退後啲。如果少啲人咧，係會令到嗰個事情咧會減低嗰個危險性。咁我哋休息下先，因為大家今晚咧都仲有好多嘢要繼續，唔好俾自己咁殘嘅，係咪？好，咁我唔講啦，咁大家休息下先。我發現原來咁樣手拎住個直播係幾攰嘅，唔使錢。咩啊？你兩一啊，屌鳩我啊！警察，你哋走啊！佢哋掟喺度得嘅，我哋就走啦。喂，嗰邊唔好掟嘢啦！你警察攞嘢啊嘛！喂，唔好掟嘢啊！冇人做啊！你係女仔王嘅，點解話打我啊？有冇行先？我今日有冇嘅？嗱，咁我咧
就繼續喺度睇下有冇人掟嘢嘅。如果有咧，大家咧就可以企喺旁邊幫我手嚟影就得㗎啦。我哋唔需要同你處理嘅，我哋唔需要同你拗。啱啱咧出邊白色衫嘅人士咧就跑向煲底入邊咧，有吐口水嘅對住入邊嘅人。咁樣處理，我哋都相信警察會做好嘅。咁我哋繼續喺度睇住，唔好行埋去，唔需要。咁你如果見到佢有人掟嘢啊，或者掟泥啊、掟水樽，我頭先都見到有人掟水樽，咁樣入境咧佢咁。出邊做咩事啊？咁咧我哋知道入邊嘅朋友咧就已經好攰㗎啦，因為一路都流水咗好多人。出邊嘅朋友咧，其實係啱啱嚟嘅，係唔係朋友嚟嗰班人，係佢哋啲人，唔知點形容唔緊要。嗱，出面嘅人咧就應該係嚟咗唔係好耐嘅，咁所以佢哋嘅力就應該比我哋多好多嘅。咁我哋先休息下先。如果覺得好攰嘅，咁就瞓下啦。不過如果唔攰嘅唔緊要，我哋都唔好嘥啖氣，因為我哋要走嘅路仲有好長。因為唯一要做嘅，唔知我哋留意咧，可能係活低有啲掟嘢入嚟嘅人。如果佢掟一啲水樽啊，或者掟泥入嚟嘅人，我哋出去，我哋出去啦。咁而家見到咧，煲底出邊咧就有群眾聚集嘅，我哋而家出緊去睇下情況係點樣。但係我哋過唔到去喎，會唔會啊？我就呢個嘢，你跟住就佢睇一睇，跟住就直入嗰度。跟住我哋過唔到去喎，點樣過去咧？都可能已經冇事啦。係都可能出到已經冇事。都可以出去嘅，你怕唔怕？我唔怕，你怕咩啊？唔係，我同想咗啦，會走。好啊好啊好。唔好意思，我哋可唔可以過一過去啊？明白明白。哦，好啊好好好。有人似到咁啊！咁而家似乎咧，我哋係過唔到出去睇下情況嘅。咁我哋而家翻去煲底嗰度再望一望。就應該係受到制裁嗱，所以請大家咧唔使擔心，我哋知道警察喺出邊係會維持佢哋嘅秩序，我哋喺呢一度就繼續我哋休息下啦，我哋都好攰啦，同埋我哋今日仲有一啲集會要悼念我哋嘅離開嘅朋友，咁所以唔好再同佢哋嗌，我哋留翻啖氣，我哋仲有啲更加重要嘅事要做係咪？嗱，點解影相嘅人咧？我就想話俾大家聽，你哋係犯咗侵犯別人私隱嘅啦。咁咧，你仲要舉中指咧，就代表你冇品。你哋作為一個大人咧，就應該留意一下你嘅行為，你嘅言行，佢絕對影響緊你自己嘅下一代。呢個年輕人就唔會受影響㗎，因為佢哋好有獨立思考，我知道自己要做啲乜嘢嘅。如果出面嘅長者又好，年紀大嘅朋友，你哋用你哋嘅粗口去對住佢。